出去行出村口掉垃圾，咁大袋垃圾，咁大袋垃圾，黑掹掹，睇下咧呢部嘢掂唔掂先？而家係開咗，佢用咗佢個內置咪，同埋咧用緊佢嗰個已經開咗防震㗎啦嚇，佢已經係開咗，睇下佢嘅效果係點。車啊，光暗喺度，黑掹掹見到咧，持有車牌應該見到喎，應該見到車牌啦。呢部見唔到車牌。288，即係話咧有光嘅地方，佢用應該都 OK。冇光嘅地方，夜晚就應該唔係好掂。要開翻個，因為佢個 screen 而家咧，我唔知，我估計可能佢係30秒就會熄嘅。睇下諗下點樣 set 翻個 screen 係可以長開。Hello。點解嚟隻狗先 ？Richie，Hi Richie， 錄緊嘢嚟，要乜嘢啫？過嚟，冇嘢食啊？做乜事啊？嘈之巴閉，過嚟幫我抽下水先。錄緊你咯，冇嘢啦。過嚟幫我抽下水先。會，拜拜。肥婆 ，Hi 肥婆，今日我翻屋企啦。